天姥山下邊嘅荔園農莊食竹筒飯啊！今日嚟到開平大沙，雖然見唔到靚嘅梅花，但係一定要嚟呢度食佢嘅靚雞。咁啊，我次次嚟餐呢都去荔園農莊度食靚雞嘅。啊，每次嚟到開平大沙呢，我都好中意望呢度嘅山嘅。天姥山。咁啊，依家佢喺度換緊風車啊！如果萬呢，以前嚟講呢度呢會見到好多風車喺個山頂度嘅。嗱，個山頂幾靚啊！以前有好多風車噶，依家清晒啦，應該喺度換緊風車。每次嚟到開平大沙呢，我好中意望呢度嘅山嘅。感覺好似去到一個山卡拉一樣，心情好舒暢。荔園農莊，有自己嘅魚塘，山泉水養嘅魚啊！呢度啲鵝幾靚啊！啲青鴨仲正啊！飲山泉水大嘅青頭鴨。荔園農莊呢度呢，種咗好多果樹啊！喺呢度食飯呢，空氣非常好啊！仲有竹筒飯食啊！荔園農莊有竹筒飯食啊！可惜我一個人食唔晒，如果咪真係想試下佢嘅竹筒飯。就喺呢個咁嘅環境食飯啊！哇，果然走地雞，放幾塊薑片，火鍋食。今日嚟到荔園農莊食果然走地雞。嗱，呢隻雞呢，4斤幾重嘅，好大隻，好老身，啲肉夠晒結實，好有雞味啊！火鍋食最正啊！嗱，啲果然走地雞一啲肥膏都冇啊，啲肉幾結實啊！哇，起晒菠蘿釘嘅雞皮啊！食靚雞先食層皮，哇，起晒菠蘿釘啊！喺呢度食呢，食啲靚嘅花生油，加豉油蔥，層皮帶爽脆，好有雞味啊！因為層皮呢有少少肥膏，所以咬落去呢，俾晒啲雞汁出嚟，好正啊！俾肉，火鍋浸出嚟呢間呢，又滑又結實又有雞味。呢個啲雞呢30蚊斤，咁我今日食咗4斤幾嘅，100零蚊隻雞啦，但係好老身，絕對超值。你喺市區食唔到呢啲靚雞啊！嚟到鄉下啲地方一定要食佢哋自己種嘅菜心，好好食噶。鄉下地方嘅靚菜心啊，自己種嘅。又有口感。佢唔同嗰啲溫室菜啊，依家你出邊市場咧，市區市場買親啲菜呢，啲菜心係腍嘅，佢係實嘅，有菜味，又清甜，非常好食。荔園農家樂乜都有得食啊！富哥平時介紹咁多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，如果大家出嚟食飯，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！富哥請你哋食黃鱔飯，呢個1月份，凡係打電話過嚟我哋都會山莊預訂食無花果浸雞，就送黃鱔煲仔飯1煲。呢個黃鱔煲仔飯呢，大概有5碗飯。你平時嚟我哋都會山莊呢，單點都要58蚊㗎。依家我富哥請你食，但係前提係一定要提前1個鐘預訂食無花果浸雞吓，因為呢啲煲仔飯要浸米嘅，同埋啲黃鱔呢要整㗎，好嘥時間。你唔預訂嘅話呢，嚟到係冇得送㗎吓。雖然搞活動，但係呢我哋依然係放咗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。所以啖湯又潤又清甜啊！記得提前預訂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